各位朋友，大家好啊！今日年初七人日啊，生日快樂啊！我叫 Wilson， 喺呢度祝大家生日快樂。冇錯啊，今日年初七咧，即係話人人個個嘅生日啦，寓意就係人人平等，個個安康啦。今日最緊要嘅咧就係同自己有一句祝福，祝我哋身體健康、心情開朗、家庭要和睦喎，生活就更加要安穩啦。嗱，人日其實講嘅咧就係我哋人啊，其實啊先至係最珍貴啦。無論你擁有幾多個財富都好啦，健康同埋快樂永遠都係無價寶嚟噶。能夠喺呢度一路咁陪住大家，為你哋嘅財富啊、健康都出一分力，幫你哋規劃一個更加安心、更加安穩嘅未來咧。呢一樣嘢正正啊，先係我做呢份工作最有價值嘅一樣嘢。新嘅一年咧，我喺呢度祝大家人氣旺、精神爽、人緣好、事業順，亦都要記住啦，好好珍惜同家人同埋朋友相聚嘅每一刻啦。再次喺呢度祝大家人日快樂，大家生日快樂，人人都福壽安康，恭喜恭喜！